Hello，大家好。咁由於遊戲呢就完成晒啦，3季。咁啊由第一季開始睇啦，第二季隔咗好耐，冇幾耐又出現第三季啦。咁呢套都算係我真係唯一，即係數一數二接受到嘅誒，對我嚟講係恐怖片啦，即係 2B 3級嘅片啦。咁血我叫做係尚算可以接受，所以先會睇啦。我會話呢 overall 呢。第一季當然就好好睇啦，第二季就我會中意個遊戲啦，咁轉圈圈嗰個啦都好慘啦。咁其次呢，第三季嚟講，我覺得最好睇係第二集咯。第二集相信大家都好心噏啦，即係其實遊戲嘅 setting 都好靚咯，即係又一直都有嗰個淺粉紅色好 colourful 嗰個背景呢，然後每次嗰個即係 vision 上嘅衝擊都係極大啦，即係大家又即係將啲屍體吊晒喺度咁樣，都係個衝擊，視覺衝擊非常之大。咁但係又好諷刺喎，即係配合一啲可能 classical music，咁但係又要再配合咁即係咁 sweet 咁 colourful 嘅畫面，咁係好衝擊嘅，而且即係成個嘅 setting 嘅地方我都好中意啦。哇！呢個我真係真係唔知佢想點啊！其實呢個我都係一個好唔中意嘅角色嚟，有少少面盲啊。對於有時唔同嘅角色，又唔係好清楚。好睇啊！第二集其實係好睇咯。嗰個朝鮮女孩、北韓女孩都好多戲份啊！今次咁啊222-333啦，333啦個渣男啦，笑死！喂，同埋嗰一個 like 婆婆咯，因為佢係好想講佢真人呢，嘅開始同埋尤其是啲惡人呢，即係都活到偏係活到最後啦。咁然後啲好人又離去就會sad，真係笑死，真係笑死笑死。你係咪扮瞓啊？其實啲血都幾似，癲嘅都係好好戲，好逼真。跟住其實真係爭少少咋，賢珠根本已經去到，即係賢珠真係好保護佢哋咯，好保衞佢哋咯。其實賢珠係幾多號啊？即係嗰個 number 4562記啦，22333我都係後期先至，即係睇大家個背影先認得啦。哇！呢一幕係啦，22333睇個背影先記得啦。咁賢珠都唔知係幾多號啦已經。即係我覺得呢，第三季呢個關鍵字啦，我覺得第三季嘅 keyword 係愧疚咯。係啊，我覺得係愧疚。有少少係推卸啦關鍵時候或者自己危在旦夕就喺度推卸責任啦，推卸啦。但最主要係即係都係啲內疚、愧疚咁樣，即係好抱歉大家咁樣。其實佢都可憐嘅，佢都可憐。其實有唔少嘅支線咯，可惜可以活到最後嘅人都係少，就可惜活到最後嘅人真係太少咯。呢度我諗都大家都會有好多討論嘅地方同空間咯，係咪呢？即係究竟係個仔同埋純希之間，純希同埋個小 BB 之間，咁個個都係親生仔都幾孝順啦。so far 其實都唔識講，即係以為係哎呀太好啦，一齊走啦咁，但係未殺到人啊，佢個仔真係殺唔到就要走，跟住佢哋都係用個招㗎去到尾嗰幾集第5集都係用個招㗎。sorry 我哋都係人係嘛，唔想㗎成日都係個招嗱，佢爭之後想殺純希㗎啦，如果唔係就到我死sorry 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少少 reaction，少少睇法，咁短短嘅廣東話嘅視頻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多謝大家鍾意我個 channel應該都係
非常之少可嘅，即係呢一類嘅拍攝呢一類嘅 topic 題材啊，應該都係唯一一條片啦，即係都顯示得我係非常之算係支持 Squid Game 啊！平時又點會接受呢一類血腥暴力恐怖嘅劇種呢？我係唔接受。其實我估到係佢嘅，未影都估到係佢嘅，先至會咁震撼、咁心碎咯，先會咁震撼同心碎咯。好，呢集第二集又好睇，繼續係即係秉持住咁 colourful 嘅場景之餘，呢度又係有靚靚景啦，有啲好似海洋景啊，即係有啲 painting，有啲 graffiti 啊，海洋啊咁樣嘅，即係都係好 colourful 嘅 venue 嘅 setting，好似迷宮咁樣。好，咁今日嘅少少 reaction 啊、comments 啊，同埋讀後感啊，係咪叫影評啊？就去到呢度啦，都希望大家 enjoy 睇 Squid Game 啦，都叫做由第一季睇到第三季，咪當追劇咁追都唔算係太長，咁希望大家都係睇得開心啦，都叫做有一個睇劇嘅生活啦，喺呢個休息嘅時候有啲嘅活動啦，咁啊都唔好太入戲啦，始終都唔係太開心啊，又好血腥啊〜